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最愛出行My Favourite全部頻道，我係小明。咁呢條真係跟團片嚟嘅，但係咁得意影香港嘅，因為今次我哋跟團嘅呢間旅行社係想旅遊啊，佢哋出嘅團呢全部都會喺香港集合出發，咁所以方便咗好多啦。咁啊想跟團但係又唔想咁早去關口嘅朋友，咁啊香港嘅上車點呢有太子、沙田同埋大埔，咁啊集合晒所有團友之後呢，我哋就會去蓮塘口岸過關嘅。咁其實喺香港集合出發都唔係特別晏嘅，今次我哋出發呢，喺太子集合都要8:3嘅。過到嚟蓮塘口岸呢邊咧，都係9點半左右嘅咋。咁喺蓮塘口岸過完關之後呢，我哋就會揾到我哋今次帶隊嘅導遊啦。想旅遊嘅導遊呢，着橙色衫嘅，見到導遊支旗仔呢，就同平時嘅跟團一模一樣噶啦。講咗咁耐，終於有時間俾我講下今次我去邊度玩啊！今次我哋會過汕尾 hea 玩豪食3日啊！咁啊團費團號啊同埋報名嗰啲方法啦，咁全部照舊擺喺資訊欄。咁睇晒條片覺得啱玩先報名噶嘛。咁今次跟團我帶埋我細佬小樂出行啊，咁佢係比較少跟呢啲短線團嘅，咁對佢嚟講係一個新鮮嘅體驗啊。我唔知我仲多咗兄弟喎，今次導遊係小王，咁啊同我哋同姓，都係王氏宗親嘅成員啊。我自家兄弟唔使咁客氣喎，請我哋食零食添啊。咁過去汕尾咧話近唔近都要2個零鐘，咁小王驚大家未食早餐啦，俾少少零食大家頂下肚，咁啱食先至買翻啲啦。咁啊架車中途經過埋下涌服務區之後呢，咁啊根據劇情推進呢，應該係去食晏。真係俾我估中咗，啱啱搭正12點就嚟到汕尾啦。咁第一餐圍餐呢，我哋就會嚟到呢間利源海鮮餐廳啊，都唔少旅行社揀呢間餐廳食晏。咁啊跟個團都知啦，唔同旅行社呢 budget 唔同呢，咁啊菜單都會唔同嘅。咁今次我哋想旅遊嘅團友呢，就安排咗喺包房度食嘅，即刻睇下今餐食乜餸先。望落真係好多餸啊，因為我唔記得交代啦，我呢台呢有12個人嘅，咁所以係加咗2個餸嘅，不過我就唔記得邊2個係加餸啦。咁嚟到汕尾當然會食到佢哋當地嘅一啲特色嘅菜式同小食啦。過咗嚟汕尾呢幾日都會見到呢隻呢細細粒好易食嘅小米啊，咁仲有類似茶果嗰啲特色小食啦。咁整體嚟講，第一餐嘅圍餐啦，味道方面都尚可嘅。咁都幾慶幸，我哋安排咗喺12人嘅台入邊食啊！咁起碼多2個餸嘅款式試下啊嘛。不過呢餐係未算好驚豔啊，反而導遊講咗句令我哋嚇咗一聲喎。中最好食個餐就係呢餐㗎啦嘛。咁通常第一餐都係最好㗎啦嘛，為前面㗎係嘛？導遊呢句呢可圈可點啊！我見佢笑住講，應該唔係認真啩。我食飽飯之後，我哋就去下啲景點啦。其實今次呢個團呢真係 hea 遊啊，每日行程啲景點呢1個起2個止嘅啫。甚至乎咧近排天口慶啊，咁啊啲景點逗留嘅時間都唔係好長。咁下晝過咗嚟海邊呢度啦，參觀下個造船廠啦，同埋有個咧小島漁業村嘅景點啊。咁呢個景區咧都係啱啱開發嘅啫。咁啊平日咧就唔算多人，我都有啲商戶咧喺個島上面做生意嘅。唔想行嘅話咧喺度嘆杯咖啡或者食啲小食啦。咁啊呢個小島咧就話細唔細嘅，有啲民居住咗喺度啦，或者開個檔口喺度做生意啦。咁啲房屋又幾得意喎。畫咗好多圖畫喺屋出邊，咁有啲似呢我韓國仁川個童話村啊，咁我諗當地政府咧都想打造呢度做一個打卡景點啦。我漫步喺小島上面啦，都有啲風嘅，咁見到啲村民都喺度做生意啦，有啲開餐廳啦，甚至開民宿啦，住喺度望住呢個景都幾舒服噶。咁啲島民都會賣下啲當地小食啦，咁仲有啲文創商品咁啊。咁熱梗係整翻條汕尾雪條降下溫先啦。咁作為一個旅遊博主咧，咁有時我都會睇一啲旅遊影片嘅。咁我見到好多 YouTuber 咧過嚟汕尾都會去一個地方，就係二馬路啊。咁今次嘅行程都會過嚟呢度噶。咁二馬路呢度有咩咁特別呢？咁呢度可以話咧係聚集咗汕尾嘅人間煙火氣啊。咁過到嚟呢度咧，大把嘢食，大把嘢買啊。咁而家都係汕尾一個網紅景點嚟噶。咁嚟到呢度見到最多就係汕尾特產店啦。咁想買手信都係喺度買嘅。咁但係我建議咧行多幾間格下價先。馬路兩邊嘅食店當然都好多啦，但係同我想見嘅二馬路有啲唔同咁嘅。冇錯，日頭咧其實真係一條馬路嚟嘅。咁啊見到啲大車啊細車都喺你身邊穿梭，咁啊多嘢睇之餘啦，咁啊都要睇路啊。咁原來二馬路咧要下晝5點之後咧先至會封路啦，成為一條夜市街。咁啊天口慶咧就行下騎樓底啦。咁成條二馬路由頭行到落尾啦，慢慢行都要半個鐘啊。晏晝咧嚟到呢度咧就兩邊啲鋪頭開嘅啫，嗰啲檔攤啊仲未開嘅。不過好多鋪頭喎，我想講。夜晚我哋會再嚟嘅。係啊，勁多海鮮麵啊，油甘汁啊，咩腐乳雞翼，全部都係咧潮味咩汕尾嘅特色啊。
汕尾啲特色嘢食仲有好多㗎，好似啲滷水獅頭鵝啦、潮汕生腌啦，咁睇到我都流晒口水㗎啦。咁啱啱小樂提嗰3樣嘢呢，我哋都試下啦。咁海鮮撈麵呢，喺二馬路呢邊呢，梗有一間喺左近啦。咁醒目嘅我哋梗係揀一間多人幫襯㗎啦。呢間汕中海鮮撈麵呢，起碼人哋有誠意啦，識得擺個板喺門口啊嘛。不過板還板啦，個龍蝦撈麵都幾貴嘅。咁我哋都好理智嘅，咁啊揀翻我哋嘅招牌鮑汁鮑魚海鮮撈麵就算啦。話呢度35蚊碗，賣相都唔差㗎喎。咁啊同出面個板一樣咁大喎。咁揀一碗2個食都夠㗎啦。咁啊啲海鮮仲要好搭馬喎。咁啊有扇貝啦、青口啦，咁啊仲有4隻蝦啦，跟住仲有1隻鮑魚。唔止㗎，仲有幾款嘅海鮮配料啊！話老細使唔使咁重手啊？咁啊你都仲有錢賺嘅話，唔通汕尾啲海鮮真係咁平？咁另外仲有啲鮑汁咧係好掛面嘅，咁啊食起上嚟咧真係好好味啊！咁啊其他鋪頭咧我就唔知啦，咁但係呢間汕中海鮮撈麵咧就有質素嘅，咁啊大家撞啱都去試下。咁啊今次嚟到汕尾，我哋仲飲咗好多支油甘汁添啊！呢度啲檔口咧好多都係試飲，咪試啱味先買嘅。咁仲有好多種唔同味道添啦，大概都係10蚊支。油甘汁啦可以生津解渴啦，仲可以刮油啊！尤其我哋仲要食之後呢一樣，就係腐乳雞翼啊！咁亦都係潮汕地區一種名物嚟噶。咁啊呢度賣9個8一隻，仲要限購添噶。咁呢度嘅腐乳雞翼咧係要即炸啦，或者甚至翻炸噶。咁啊總之出到嚟咧係非常之熱辣辣，咁啊辣手又辣口啊！咁呢隻腐乳雞翼咧就好特別嘅，咬落去之後咧就見到啲紅紅地嘅位置，唔係隻雞翼未熟啊，係啲紅腐乳嘅顏色嚟嘅。好嫩啊！我想講係喎，好嫩同埋都好入味嘅呢個。你啱啱即炸咧，哇！啲汁啊，你望唔到啊？啊，見到，好正啊！好食啊呢個，9個8，我覺得值得一試呢個。咁啊食住少少嘢先啦，話咗今晚再翻嚟啊嘛。咁啊逛咗1-2個鐘頭啦，都有啲攰啊。呢個時候如果係翻酒店，你話幾好呢？呢度邊度嚟噶？咦，真係俾我講中，真係翻酒店，咁都代表行程都幾體貼嘅。餓就食嘢，攰就梗係翻酒店噶啦。今次呢團呢，我哋會連續2晚都住呢間汕尾海迪溫德姆酒店，咁應該附近嚟講最靚噶啦。咁啊連住2晚梗係正啦，話明嘅 hea 團嚟噶嘛，咁啊要頻頻撲撲轉酒店啊，點叫 hea 呢？今次我哋呢團嘅團友呢，都住喺比較高層嘅位置，咁啊唔好講咁多啦，即刻入房睇下連住2晚嘅酒店房啊靚唔靚先。都算大間喎，雖然雙床房啊，但係2張都係大床嚟嘅，住得咁高，第一時間睇下個景靚唔靚先。哇，直頭掂啦，完全無遮無擋啊！咁呢度咧屬於汕尾嘅海豐縣嘅新區啊，周圍啲樓房啊、小區啦都仲係比較新，個景觀咁開揚，攤喺梳化度睇就最舒服啦。咁呢間酒店咧算係比較新啊，咁啲英式插頭啊、USB 插頭咧都齊嘅，咁啊床頭鬧鐘咧仲可以做埋藍牙喇叭，又可以無線充電添啊。咁啊電視方面啦，電視台就多噶啦，有80個，但係唯獨咧真係冇大家想睇嘅翡翠台咯。咁啊睇得出啦，啲家私電器啦都好新淨嘅。咁啊台底仲有部抽濕機喎，可能汕尾呢個位置咧就比較潮濕啦。至於呢個床褥咧柔軟舒適，咁啊枕頭方面咧係一軟一硬嘅，我就覺得夠晒大張啦，夠晒舒服，瞓低之後真係唔係好想起身啊。吧台呢邊嘅基本設施都齊嘅，咁有雪櫃啦，有茶包、咖啡包，咁啲杯都分埋茶杯、咖啡杯。咁仲有水煲蒸餾水啦，都擺到好多眼噶啦。咁呢度有個位置可以俾大家放下行李，放下篋咁啦。咁啊隔籬嗰個先係衣櫃嚟嘅，咁入邊有衣架啦、浴袍啦，咁啊浴袍啊、拖鞋啊啲用品啦，都有佢哋溫德姆品牌嘅 logo 啊。咁仲有遮啦，同埋燙衫用品，呢配套都好齊噶。咁啊浴室方面咧，一入到嚟啦，見到個浴缸啦，唔使講嘢噶啦，我已經好滿意噶啦，因為我比較中意浸浴噶。咁啊，其餘位置都係好新淨啦，冇乜大問題。啲洗手用品同毛巾方面啊，都好齊備啦，同埋充足啊。咁喺度住2晚啦，啲毛巾都會日日換嘅。咁啊，浴缸咧亦都非常之靚啊，流線型好似隻船咁樣嘅。咁喺度浸浴真係好舒服噶。企缸同馬桶位咧做到乾濕分離，咁啊空間都好夠啦，完全冇問題。咁整體嚟講呢間房我同細佬都滿意嘅。咁啊細佬尤其係中意個景啦，咁開揚嘅景係人睇到心曠神怡啦。畢竟我哋都住到37樓嘅。落去睇下酒店嘅一啲配套設施先，咁啊基本上都集中喺4樓噶啦。咁呢間酒店嘅服務咧都幾殷勤周到嘅。你好，歡迎光臨，請問有什麼幫到您？
想睇下啲健身室同泳池嗰啲啫。咁健身室咧由7點開到10點嘅，個場大到咧唔止可以喺度踩單車跑步喎，喺度打埋關斗、耍埋關刀都冇問題啦。咁啲健身設備咧都幾齊全噶，都係新新淨淨咁樣嘅，咁使用率應該唔係太高啊。咁跑步機咧對住個景亦都唔差噶噃。咁我都第一次見到酒店嘅健身室咧有埋乾濕蒸房嘅，咁中意焗桑拿嘅朋友咧就唔好嘥咗個設施啦。酒店有個室內恆溫泳池嘅，好可惜啦，今次我哋嚟呢2日啦都要洗泳池啊。咁我哋啲團友用唔到呢個咁大咁靚嘅泳池啦。咁酒店咧都有少少補償翻俾我哋班團友嘅。咁游唔到真水，游下乾水啦。本身酒店嘅棋牌室咧都要收錢嘅。咁而家咧就可以請我哋班團友咧玩幾個鐘。麻雀房環境都幾好噶，咁可以打下電動麻雀啦。咁仲有啲咩補償呢？咁7樓呢邊咧就有間養生館，應該都同我哋個團友合作嘅。咁導遊小王同養生館交大落噶啦。咁我哋班團友過嚟幫襯嘅話咧，都可以打翻個折頭。我睇翻嗰啲價錢咧又唔係好貴喎。咁呢度係唔需要簽小費嘅。咁我最估唔到咧係原來幾多團友落嚟幫襯嘅喎。咁落嚟按下腳啊，按下身咁啦。啲團友分享翻啦，佢哋間鋪啲師傅咧係按得好好啊，唔係按得好啊，係好好啊。咁等我都揾個機會落嚟按下先。咁嚟到飯點時間啦，我哋都要集合啦，去翻酒店附近嗰邊食晚飯啦。咁睇翻行程單張咧，今晚我哋會食呢個汕尾海鮮風味宴啊。咁成日聽天文台咧係咁講汕尾啊，咁其實汕尾真係近海嘅。咁海鮮咧應該係幾豐富嘅。又睇下今餐食咩餸咯。我淨係記得今餐咧上菜上得好快嘅。咁因為導遊咧已經同餐廳溝通好咗啦，咁一坐低就可以上菜噶啦。咁啲餸兩個咁上啊，我都爭啲影唔切啊。今堂啲團友咧非常之友好啊，直頭俾我影晒先至起筷啊。終於上到差唔多啦，等我影翻個全家福先。哇，食住先啊！原來唔止咁少餸噶，仲陸續有嚟啊！哇，真係大魚大肉啊，鋪滿晒成張台啊！今次終於可以影張大合照啦。咁至於味道方面呢，唔需要我多講。眨下眼，哇，啲餸已經清咗8-9成啦。味道不言而喻啦。咁我都估到個導遊呢應該調轉啲嘢講噶啦。咁呢圍餐呢應該一餐比一餐好嘅。咁翻到嚟酒店啦，唔上房住啊，咁睇下周邊啲環境。咁樓下就即刻有間便利店啦。咁對開呢有個市民廣場啊。咁成個廣場呢非常之空曠啊。啱晒啲街坊喺度跳廣場舞啦。直頭喺正我哋酒店樓下嘅啫。廣場側邊啦都有啲食肆同酒吧啦。酒店斜對面就係一個大型嘅商場啊，係天虹商場。有商場呢，附近都係好旺噶啦。商場都算大噶，有成4-5層噶。都係屬於嗰隻咧餐飲購物娛樂於一身嘅商場。我哋都食飽咗啦，對呢度啲餐廳啊都冇乜興趣噶啦。純粹逛下消耗下咁啦。有各類嘅服裝店啦、遊樂場啦，我記得有戲院添嘅。覺得係天虹商場咧都要逛埋佢哋嘅天虹超市嘅。買啲生果啊、零食翻酒店都好啊。或者榴蓮擺喺門口做緊特價添。啲生果款式都唔少啊，仲要包裝得幾靚啊。其實商場附近咧都幾多民居嘅，都幾多街坊中意落嚟買夜餸喎。夜晚7-8點後咧，仲有好多餸菜啊、食品啊打折頭添啊。喺度買宵夜都係唔錯嘅選擇喎。零食啊、飲品啊嗰啲都好多，但係我哋就唔喺度買啦。有字嗰座咧就係我哋嘅酒店啊。酒店對面咧有個小夜市，有啲攤位遊戲玩下。贏咗咧有獎品拎走嘅。好在我冇出手，就係我一出手，佢哋就有賺我錢嘅機會啦。我寧願食咗佢好過啦。呢邊都有20幾檔啦，飲食嘅攤檔都可以買到啲熱食嘅。頭先我哋都唔特登喺超市嗰度買零食啊。因為附近咧都有呢啲平價嘅零食店啦。雖然斷稱計啦，但係都係1包2包咁賣嘅。啲嘢飲嘅價錢咧平到眼都突埋啊。酒店附近咧當然都旺嘅，但係都唔及呢度吸引啊。我哋又重又夠地啦。翻咗嚟2馬路啊！我哋今晚嚟呢度食宵夜。正耶！
不過衰在咧酒店離二馬路咧其實唔近噶，咁打車過嚟都要7-8個字啊，咁車費都60蚊以上噶。不過為咗想見下二馬路夜晚個景況啦，都值得嘅。咁夜晚嘅話，啲檔攤就擺咗出嚟啦，擺咗馬路上面啲格仔度啊，咁條路就變咗步行街噶啦。哇，正啊！啲生腌好靚啊，咁可惜小樂個腸胃啦，受唔到呢啲咧，就我哋唯有揀其他嘢食啦。咁仲有好多唔同小食嘅檔攤啦，擺滿晒兩邊啊。咁今日係平日啦，咁二馬路呢邊咧唔算太旺噶。咁聽講週末嚟咧先會人頭湧湧啊！好多嘢食我想講呢度。係咯，真係都唔知揀啲咩食。我哋已經 book mark 咗幾間啦。係啊，即係回頭等間轉頭一定會食㗎啦。係啊，但係由街頭行到街尾咧，你係望唔到盡頭啊！我想講，暫時望唔到啦。係啊，係超多嘢食啊！第二晚就唔會過嚟啦，因為我哋第二晚咧會食自助晚餐嘅，應該就會自助晚餐好飽，唔會過嚟㗎啦，食宵夜咩？所以特登今日第一晚就過嚟啦。咁二馬路呢邊都好多公寓民宿啊！咁睇翻啲房價咧，100零蚊就有交易咯。咁下次自由行嚟汕尾咧，我都可以試下住呢啲民宿喎。咁樓下就已經可以大把嘢食啦。咁聽內地有啲網友分享啦，嚟二馬路食嘢啦，啲巷仔嘅美食咧都唔可以忽略啊！咁呢個鹹甜薄餅咧都好出名噶，甜薄餅咧就夾啲花生糖嗰啲啦。但係我哋寧願咧貴少少都要食鹹薄餅，因為啲鹹咧會即炒嘅，我仲會即時捲啦、即時切啦。咁拎上手嗰陣咧仲好熱好熱嘅。好啦，我哋繼續揾好嘢食啊！我呢檔聽到有啲爆炒聲喎，咁即刻嗌佢哋炒個招牌米粉先。咁仲有油甘汁啦，點少得呢？另外汕尾嘅神州生蠔咧都好出名噶，咁呢度啲生蠔咧由2蚊至6蚊不等，咁越大當然越貴啦。無論大細都好啦，啲蠔望落去都好飽滿啊！咁呢餐宵夜都算豐富噶啦，仲要大件夾抵食喎。呢度連埋油甘汁咧，每人都係40蚊。咁味道方面咧，全部都唔錯，尤其炒米粉啦同埋鹹薄餅啊，咁絕對係有驚喜啊！咁翻轉頭咧，我哋就可以買下啲手信啦，咁都算格過下價噶啦。呢隻綠豆餅咧，間間都有咁滯，咁我哋買咗翻去食嘅，好好食啊！好多小食啊、特產咧都可以試食噶。咁小樂都買翻啲翻香港嘅俾朋友試下汕尾嘅味道啊！咁酒店嘅自助早餐咧就喺地下嘅餐廳度食嘅。咁劇透下先，今晚嘅自助晚餐咧都會喺度食噶。早餐最早咧7點就有得食噶啦，好多團友咧都係同我一樣啦，8點幾先落嚟嘅。咁早餐料方面啦，都係咁啦，穩穩陣陣，咁都 OK 多嘢食噶。咁夜飲方面有咖啡啦、豆漿啦、鮮奶啦，仲有啲果汁。咁連續2日嘅早餐咧都係差唔多料噶啦。咁我覺得最正都係呢個麵檔啊！咁2日都有過嚟幫襯。咁粉麵款式都算多選擇啦。咁仲可以揀雲吞啊，同埋啲丸類。啲牛丸、肉丸咧係非常之好食。咁都有啲包點啊，同埋汕尾嘅特色小食嘅。咁都話連續幾日咧都會見到一隻小米啦，同埋菜果。咁最後呢度咧仲有專人煎蛋炒蛋嘅。咁仲可以食烚蛋、茶葉蛋咁啦。咁酒店嘅早餐方面咧都係穩陣派啦。咁可能自己平時咧跟開太多團啦。咁早餐通常咧食嗰啲嘢都大致估到噶啦。咁可以話咧好難驚豔到我嘅。咁可以提一提呢個南瓜焗蛋啦，內裏咧焗到好似蛋撻咁嘅。咁呢個咪咁常見啦，都幾好食。咁第2日嘅行程咧真係冇乜嘅。咁我哋咧差唔多11點過後先集合。咁冇理由咁快食晏噶嘛，早餐都未落格。咁中間係攝個景點俾我哋逛下啦。咁我哋而家嚟到海豐嘅洪公洪場啊。咁原來汕尾嘅海陸豐咧以往都係農民運動嘅基地。咁洪場呢個位置咧亦都係起義軍啦同埋澎湃同志啊帶領嘅農民軍會師嘅地方。咁洪場入邊咧都好多雕塑啊，同埋有啲展廳，俾大家回望翻海陸豐人民農民革命嗰個歷史。咁呢度大概有45分鐘嘅參觀時間。咁呢個洪場咧其實離酒店都幾近嘅，咁離我哋食晏嘅地方咧仲近啊。咁今餐食晏好似好隆重咁啊，咁旅行社成日包咗個貴賓廳俾我哋啊。咁搞到我都好期待今餐嘅菜式啊！咁餐廳臨上菜之前咧，都請我哋飲一碗咧鹹嘅擂茶，就係平時飲嗰啲綠茶啦，但係鹹味嘅。咁再滲啲芝麻啦，同埋熟花生啦，咁仲有啲炒米餅咁啦。
咁呢碗茶呢，因為鹹嘅關係啦，飲落去就似係碗湯咁啦。咁味道方面都幾特別嘅，咁啊試下都無妨。唔計一個餸㗎，而家先係正式上菜，又一齊數下今餐有幾多個餸呢？每餐都會食到一啲咧汕味嘅小食啊！呢個咪潮州粉果，但係佢哋叫做芋頭餃啊。咁啊汕味啊未必叫潮汕地區嘅，但係嚟得咧都好近嘅。咁所以有啲潮汕特色嘅菜式啊或者口味啊傳咗過嚟都唔奇啊。但未完㗎，張台未擺滿啊嘛，繼續上菜啊！話上菜真係上菜喎。咁嚟到汕尾咧食所有嘅菜咧都好鮮甜啊！咁啲菜咧真係餐餐都清晒咁滯。咁最後上呢個呢應該係甜品啊，個名呢就有啲陌生。咁啊，撈起上嚟睇就知道，咦呢個唔係我哋熟悉嘅蓮子羹。咁有時候去到第二個地方食嘢啦，咁齋睇菜名未必知係咩嚟噶。點都好啦，今餐嘅味道都好唔錯，但係份量呢實在太大啦，點都食唔晒噶啦。咁啊，食完晏晝之後呢，我哋就翻酒店 hea 噶啦，冇任何嘅行程啊。咁係自由活動嘅時間啊。咁啊，記得5點半翻嚟1樓呢食自助晚餐就得噶啦。咁我就趁呢個時間去翻7樓揼部骨先。我啲團友讚到咁好，咁我都試下個中式推拿先。我就感覺時間少咗啲，因為我都覺得佢哋真係覺得好好啊。點解啲時間會過得咁快噶？到而家都仲掛住呢個師傅幫我按嘅手勢。住呢間酒店呢，真係唔使周圍揾按摩店啊。咁啊，搭正5點半，我哋就入場可以食自助晚餐啦。咁啊，自助晚餐呢都會對外開放嘅，咁好似係138蚊一位，由近至遠睇下有啲咩好食啦。咁啊，呢邊有幾款生果，咁啊壽司都有若干款，刺身都係現場即切啦。咁啊，望落都幾新鮮。咁我第一次試咗一隻紅色嘅希靈魚啊，咁原來都幾好食嘅，食一次就愛上咗啦，係有味道過黃色嗰隻嘅。有機會大家試下呢，就知我講乜。咁啊，中西式嘅肉類拼盤啦喺晒度，咁啊啲中式嘅燒味啦，西式嘅肉腸啦，咁啊配埋側邊啲汁醬。咁呢度有幾款炸物啦。咁啊，凍海鮮唔算多，就係呢4樣噶啦。咁有花螺啦、蝦啊、蜆啊嗰啲啦。但係佢隔籬咧有啲熟醃嘅口味喎。咁啊，飲品方面咧有各類嘅紙包飲品啊、罐裝嘅啤酒啊，咁仲有佢哋酒店自家製嘅果汁啦。咁呢邊都仲有啲即斟嘅果汁啦，同埋咖啡機啲飲品啦。麵檔呢，今朝見過噶啦，咁食材配搭好似多咗2款添。咁啊，粉麵類都係呢幾樣啦。咁啊，咁大個牌真係要特別介紹啦。呢度竟然有埋酸菜魚食。咁啊，仲要真係落 order 先會幫你淋湯啦，同埋放配料，咁啊，保證嘅出品呢係熱辣辣。咁啊，熟食方面咧係以炒菜為主嘅，我覺得咧大廚咧應該係擅長炒翻幾味啊。咁出嚟啲熟食咧就好似真係餐廳平時嗌開嗰啲炒餸嚟嘅。咁啊，總之啲味道咧好啱我哋兩兄弟口味啦。咁啊，中湯嘅代表咧有呢個松棗花龍骨湯。咁啊，西湯嘅代表俾大家估下係乜嘢啦？冇錯啊，估中咗啊！你哋係酥皮湯啊！估唔中我都讚你哋叻噶啦。咁啊，識睇我啲片仲唔夠叻咩？咁啊，仲有幾款湯嘅，有雜菌豬肚啦、山藥排骨啦，咁都係養胃之選喎。咦？點解咁嘈嘅？師傅你搞乜嘢啊？哦，原來係煎緊扒俾我哋，咁就原諒你啦。咁麻煩可以幫我煎多幾條魚啊！扒爐呢邊呢，次次去新食自助餐呢都好受歡迎嘅，煎出嚟嗰啲扒啊、魚啊啲都好快一掃而空啊！哇，好香啊！啱啱煎出嚟啊！咁至於甜品啊、雪糕方面呢，個款式就唔算太多噶啦，咁起碼叫做有咁咯。但係咁多嘢嚟講呢，我哋都夠食噶啦，甚至我都覺得呢係對得住呢138蚊嗰個街外價。咁由5點半呢可以食到9點添。咁
咁我哋都食咗幾輪啦，咁啲餸菜咧亦都會不斷添補嘅。咁食飽飯之後都係自由活動噶啦，咁可以商場行下啦，或者周邊玩下啦。咁行遠少少都好多嘢睇，好多嘢逛嘅。見到燈火通明嘅地方就去啦。好啦，第3日我哋食埋個早餐咧就要 check out 啦。第1日食唔到個早餐料啦，咁第2日補翻數咯。咁我細佬都見到對面咧有間石磨腸粉啊，咁食完個自助早餐咧仲想過去試下，咁佢都話好正啊。去旅行咧最緊要開心，想食咩想做咩隨心所欲就最開心啦。咁呢幾日真係辛苦晒導遊同埋司機啦，服務咧真係一流。酒店方面嘅服務同待客咧都唔差噶，咁仲列隊歡送我哋添。咁同對上一日都一樣啦，咁臨食晏之前咧都會攝個景點俾我哋參觀嘅。今次我哋嚟到呢個保利金丁灣啊，導遊話有陽光與海灘啊。咁天氣幾好同埋幾曬，夾埋咧就係好曬，但係好彩咧近住海邊啦，都有啲海風咧吹過嚟都幾涼。咁呢度有個特別景點風帆禮堂。導遊小王話呢個風帆咧夾啱嘅角度咧可以1個變2個，我就成功咗啦。咁另外一個喺倒影度。咁陽光與海灘我淨係見到陽光啫，原來海灘要行前幾步嘅。咁風帆禮堂後邊咧就係一個大海灘，咁都幾廣闊嘅，同埋啲沙咧都算係乾淨。咁呢個沙灘咧都幾舒服噶。咁下次有機會過嚟汕尾嘅話，都會準備充足啲啦，過嚟呢個沙灘呢邊玩啊。附近我都見到有啲民宿啊、酒店啊，咁亦都有啲商店配套嘅。咁正所謂天下海鮮，汕尾就領先。最後一餐圍餐，我哋會食一個海鮮私房菜。咁呢餐我哋會嚟到2月里。咁呢度原來劉德華有套叫做《紅毯先生》嘅電影嘅取景地，但係唔好意思啊，套戲我真係睇過啊，麻麻地。餐廳呢邊嘅裝修咧都幾有特色嘅，咁有種復古懷舊嘅風味啊。咁確實有私房菜嗰種感覺啦，係咪開喺大街大巷啊嘛？咁牆身望落好舊啊，但係應該係造型嚟嘅啫。咁細心睇應該係有設計過嘅。裝修唔重要啊，最緊要係今餐嘅味道如何。又睇下呢餐有冇驚喜啊！個湯都好濃味，好足料喎。哇！真係好多海鮮啊！咁今餐原來最有份量嘅呢，就係呢一盅喎，就係位上嘅鮑汁扣原條花膠啊！咁女士最愛啦，真係原條花膠俾大家食噶。估唔到汕尾青菜係咁新鮮嘅，我一上菜就好夾噶啦，唔係嘅話呢，轉咗一圈咧，想揾條睇下都冇啊！咦，又係你啊，豪仔樂！今團起碼3餐都見到佢啊，不過都 OK 好食嘅，穩陣啊嘛。咁今餐菜式咧，絕大多數都係海鮮啊。咁師傅手勢都唔錯。咁呢間餐廳應該係做開啲圍村宴會嘅。咁準備回程啦。咁有啲朋友咧玩咗2-3日都仲要買手信啊。唔緊要，呢度仲有個最後機會啊。行程單張嗰度咧就話會帶我哋食個下午茶仔嘅。咁就嚟呢間老德頭嘅門市度啦。咁呢度都幾多汕尾特產啊！咁間鋪裝修都幾靚啊，以為啲特產好貴啦，咁又唔係喎，啲價錢又幾合理喎。咁最緊要咧，可以俾大家試食到啱先至買。入嚟嘅下午茶有啲咩食呢？咁首先每人一杯蘆薈精華，另外再加1串牛丸。我呢幾日真係食咗好多嘢啊！又食啊真係，試下先。哦，好大牙。正啊！仲有汁嘅真係唔講笑。哇！咁蘆薈精華咧就飲到嗰啲肉嘅，咁對身體有益啊，但係味道咧就唔算特別正。但牛丸咧真係引起我哋嘅興趣啊！我之前去過潮汕團咧都講過噶啦，政府亦規定咗啦，啲牛丸嘅牛肉含量咧一定要90%以上啊！咁所以嚟到潮汕或者汕尾呢個地區啦，咁食牛丸一定係有保證噶啦。咁今次咁錯檔，梗係要買翻多少翻去啦。咁所有凍嘢咧都有乾冰同埋保溫袋幫我哋翹住嘅，買得多咧仲有少少嘢送添。
好啦，咁今次嘅行程呢，終於到尾聲啦。我成個行程感覺呢，非常之悠閒啦，同埋身處一個多美食嘅地方。咁啊，全程都冇處於一個餓嘅狀態啊。咁回程呢，都係搭翻2個鐘頭車翻去。咁啊，大概下晝5點前呢，就翻到嚟蓮塘口岸啦。咁啊，雖然香港出發啦，咁但係唔會送翻大家翻香港嘅。咁但係去完蓮塘之後呢，會多個解散點喺羅湖嘅。咁今次呢個想旅遊嘅汕尾 hea 遊3天團呢，咁啊團費係3條9啊。咁啊平日或者週末呢，都係呢個價噶啦。咁啊另外仲有3日嘅導遊費，每日80蚊，即係240啦。咁總共呢團呢，就1200幾蚊啦。連住2晚酒店都舒服。咁啊另外每餐呢，都有翻咁上下質素。咁啊呢團嚟講呢，都跟得過噶。咁再加上呢，可以香港集合出發啦，應該可以方便到唔少團友嘅。同埋細佬今次呢，跟團呢，都玩得好開心啊！覺得跟團呢，包食包住包交通，性價比高啊！已經急不及待呢，想同我跟下一團啦。咁我準備下啦。咁鍾意影片嘅麻煩幫我點讚分享，下次最愛雙行再同大家見面，拜拜。